喺今日開始打撈喎。冇錯，咁專家就話啦，因為今日天氣好啊，咁所以提早開始打撈工作㗎。咁同喺廣東嘅陽江嘅林建成傾下啦。阿林建成啊，呢一艘船嘅打撈工作咧順唔順利啊？同埋預計咧幾時會出水咧？係啊，打撈工作咧都算係順利㗎。咁陽江市政府咧下晝仲舉行記者會添，話打撈嘅時間咧會預期喺聽日進行㗎。咁至於呢艘船咧，佢點解要今日提早打撈出去咧？佢就話咧係因為今日天氣良好㗎。包住南海1號嘅沉箱，接近中午嘅時候露出水面。沉箱入面被海底淤泥包圍住嘅，就係沉咗800幾年嘅宋代古船。負責將南海1號吊出水面，亞洲最大嘅海上起重船華天龍號，起重能力達到4000噸，而南海1號沉箱估計係3000噸。工程人員用16對吊鈎吊住沉箱。南海1號原定星期6先起吊嘅，咁突然提早一日，專家話係因為天氣好好。非常好的天氣，這段時間我們也一直在跟蹤的天氣，也和很多氣象台在聯繫。那麼為什麼選擇今天呢？按照天氣的預報來說呢，因為今天是天氣最好的天氣，那這一點對我們打撈確實是非常幫助很大。咁之後仲要花一段時間用氣墊鞏固沉箱。一切就緒之後呢，吊船會將半浸喺海水中嘅沉箱平堆放喺一艘潛駁船中。拉埋去岸邊，再送入去裝滿水嘅水晶宮，即係廣州海上絲綢之路博物館。咁樣內地嘅考古學者就預計咧，南海1號將會帶嚟難以估計嘅研究價值㗎。南海1號喺1987年被發現，至今已經有20年。經過多年探測，考古學家確定呢一艘宋代沉船長約30米，有10米闊，係當今世界上發現最大同保存最好嘅水下沉船。估算大概可能有在6萬件以上吧，它的瓷器的裝載量，這是很驚人的，非常驚人。有內地學者估計過，單係呢一批文物總值已經超過1000億美元，而學術研究價值呢更加係非同尋常。劉文所認為，南海1號嘅貨物保留完整，唔似被海盜打劫。沉沒嘅原因應該係遇上風暴。咁加上喺船上揾到嘅珠寶呢，都係當年海外商人所喜愛嘅款式，估計船主唔係中國人。佢話：根據文獻記載，呢一類遠洋貨船嘅航線應該係喺泉州出發，經廣州、海南島、中南半島、蘇門答臘，終點係喺斯里蘭卡。海上貿易，在宋代的它的這個財政裡面是佔了很重要的一個分量。有一些資料裡面也顯示出來，像它的當時的抽稅的分量是很重的。佢話：從沉船發現嘅位置睇嚟，顯示喺宋代指南針得到發明同埋廣泛應用，但喺遠洋航海方面呢，船隻基本上仲係喺靠近岸邊嘅大陸架上航行，方便辨認方向。咁南海1號嘅出水儀式呢，預計聽日上晝10點就舉行㗎啦。報道係咁多，將時間交翻俾香港嘅有線新聞中心。唔該晒。